政壇 Angelababy 越大越索啊！情侶太多，剩我獨個唱歌。其實相戀光景有限，誰又可得到真愛一個？有愛情專家講過，同你結婚嗰個未必係最愛嗰個㗎。唔知糖糖有冇同感呢？我同我屋企人好支持 Henry。呢件事從頭到尾都同我冇任何關係嘅。雖然佢起勢話唔係咋，但網上世界難免會將佢兩個比較嘅。唐太呢，有網友就話佢似小儀喎，亦有人戥佢慘。我見到唐英年個樣貌，我都對佢老婆心存同情喎，都唔係幾啃得落嘅啫嘛。不過講到身形，佢就贏晒啦，有腰有前又有後。高登仔呢就撐袁莎央莉，唔係袁莎莉，仲話佢係政壇 Angelababy 添啊！41歲，老老實實啦，佢歲數減7我都信啊！我哋揾翻嗰啲舊相睇，哇！真係越大越靚女喎！一個男人搞到兩個女人係咁俾人點評，不如咁啦，咪連特首都唔使爭咯。